咁啊，趁呢個活動仲未完呢，就諗住睇下有冇機會抽到阿戰艦啦。因為呢，而家呢，我就冇乜啲勁嘅戰艦嘅。咁啊，用咗啲券先啦，啲券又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睇下有冇機會抽啲好嘢啦，有冇奇蹟出現？咁啊，抽下啲券先啦。一開始都係哇，可以一次過抽27張啊！我10張得唔得？可以10張抽，補給10次。好，睇下會唔會抽啲靚艦呢？話咩都冇，又係冇特效，次次都冇特效嘅，應該仲服啦呢鋪。哇！真係唔得喎，全部垃圾，已經食咗屎啦呢轉。啲轉係咪飛到低啲啊？哇！全部垃圾嚟嘅。呢隻 S R 或者咩嚟啊？哇！全部 R、SR， 哇！超級垃圾。哇！呢轉真係全部垃圾喎。哇！好開心喎，大爆死啊！睇下先。咁而家仲有幾張券？就17張。好，開多10張先。睇你今日運氣麻麻地喎。運氣有料到，好似第一次見呢個特效喎。我自己未中過呢個特效喎。哇！頭先係一張 SSR 都冇嘅，黐線。呢個應該 SSR 啦，應該。我屌，又係呢隻。又喂，大佬咁都重複啊？搞錯啊！真係。我 UR 咁開心。哇！呢隻好似話幾廢下喎呢隻。聽聞話好廢喎，不過咁都算中嗰隻 UR 都算好嘅真係。UR 嚟講呢隻係算廢嘅，聽講。唔係啊嘛，咁好彩嗱咁啊有啲誠意啦。我估唔到連續中咗2隻 UR 喎，好嘢喎，有啲料到喎。好，算係咁啊。我識晒嚟喎，全武裝，哇幾型喎！呢隻我幾中意呢個外形。哇，算係咁喎呢下，中咗2隻 UR 喎，黐線㗎！但是而家得返7張，用埋佢咯，7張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都幾滿意啦，已經中咗2隻 UR，但係冇啲勁啲嘅戰艦，好可惜。但係呢個應該賴咗嘢啦，應該。哇！又有 UR， 哇！呢隻有啲勁嘅喎，呢隻聽講。哇！咁勁嘅，都咁多 UR 嘅，好似好有運氣咁喎，好似幾有運氣喎。而家點啊？抽唔抽呢種？第一格戰艦一啲勁戰艦都冇喎，抽一下啦，不如抽一下10抽啦就。哇！好似又有啲運氣喎，做乜咁容易中到啲好嘢嘅？好似好似好有誠意喎。哇！唔課金都好有誠意喎。係咪中 UR 啊？OK， 有冇戰艦啊？需要戰艦咩嚟嘅啫 ？X， 哇正喎，中到海盜啊！哇，好有誠意喎，真係大佬，竟然中到海盜喎，但係都係冇戰艦。但係算啦，真係都收晒貨啦，呢一轉真係。咁哇好嘢喎，有啲料到喎。哇好多 SSR 喎，但係度係冇戰艦噃，真係啊！拍到幾分鐘啊而家。
O.K. 即係雖然咧，真係抽到好多正嘢，好似都，但係仲係冇戰艦，有啲可惜咯。即係諗住，主要係抽埋佢真係唔係好想嘅。但係，抽多下，俾架戰艦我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需要戰艦啊！死啊！爆死啦！呢場爆死啦！呢次大爆死條，大爆死啦！呢鋪終於，唔應該再抽啦，所以真係抽之前太多次好嘢就蝕咗時。死啦！兩隻對手，哇！核戰機仲 shit， 所以冇大爆死啦！都 OK 喎，有3隻 SSR 喎，屌唔想抽啦已經。算啦，都係抽埋佢啦。橫掂個活動都係期間限定，抽埋佢啦。6000成，哇！喂，好似又有啲料到喎。應該至少有 SSR 啩，咁嘅狀態應該有 SSR。就係呢隻，兩隻竟然有埋白色喎，正喎 ，OK 喎。屌！但係仲係冇戰，點解咁耐都冇戰艦？咁難中咩戰艦？我見啲人成日中戰艦喎，大佬冇晒石喎，大佬。屌你冇戰艦都係。